有好多人問點解中意行山呢？對於我嚟講，第一，呼吸新鮮空氣，你喺呢個山入邊會覺得好舒壓、好 zen。你行緊山嗰陣時咧，你可以諗好多嘢，好多 idea，你亦都可以唔使諗嘢，你淨係享受呢個大自然，拋開你嘅煩惱。仲有咧，行山啊，其實好似人生啊，我哋行山有啲地方咧係好棘嘅，需要拉繩上啦，或者係需要擒落嚟。哎呀，嗰個級好大啊，我過唔到啊。跟住咧，你又希望有人嚟幫你。當然，我哋行山有好多人會幫。可能佢遞個手俾你啦，可能佢遞隻腳幫你頂住啦。但係咧，你會發覺人哋點樣 support 你，點樣幫你都好，嗰一步依然係要你自己去踏出去。如果你冇踏出去嗰一步，邊個幫你都幫唔到㗎。我行緊山嗰陣時，就會有好多呢個 reflection 去睇到，好似人生一樣。你遇到啲咩困難嗰陣時，你想人幫，但係到最後要行出嗰一步嘅，依然都係要係你自己。仲有好多人就講行山好鬼辛苦噶，行到身水身汗。其實呢個咪同人生一樣咯，有時你太舒服，一日一日咁樣過，冇乜嘢滿足感。咁行山呢，哇，就算你點辛苦啊，你行到上去，哇，你見到一大片風景，好靚、好開闊嘅一個景，同人生一樣。有啲嘢係要用汗水換翻嚟，你先至會有嗰種滿足感。仲有我哋行山呢，係比較中意慢慢行，欣賞個大自然，沉醉喺個大自然，同時你都會覺得人類其實係好渺小嘅。呢個都係行山可以睇唔到嘅嘢，更加識得去珍惜。